係啦，你俾佢住北4號病房係嘛？係啊。好。哎呀，你仲喊乜鬼啊？快啲入去睇阿芳先嘛啦！係咯，阿嬸，我同你入去啦。我怕見阿芳。哦，唔使怕，佢係你個女嚟噶嘛。張醫生同佢打咗針，佢情緒平靜咗好多噶啦。嚟，我同你入去睇下佢啦。係咯，去啦，快啲去睇下佢先啦，嚟。哎呀，你個死女包啊！作死啊你！我唔中意食啊，咁點啊？係啊，你個衰樣啊！如果我係院長啊，我即刻我就拏你扯啦！阿兄，唔好鬧人。李主任，你睇下佢啊！我都未曾見過有啲病人咁炒檔嘅，佢咪以為我哋啲工人好蝦，哼，正式係有爺生冇乸教。阿兄，出翻去。芳啊，阿芳，阿芳，你仲嬲阿媽咩？你而家仲嬲阿媽咩？嚇！你個衰女你話，你喺出面同人有咗真紀啊！你咁衰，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打你都係想你好嘅啫。好，屋企人冇個對我好嘅，你偏心，你借晒阿倫，死都記住你嗰日剪爛我條牛仔褲，你借啊！阿芳，你阿媽都好錫你噶，你唔好咁對佢啦。我出邊有朋友，我使鬼佢咋？冇你咁嘅老母，你借，你即刻。